Hello，你好，我好，大家好，我係阿拉溫師傅。新嘅一兔仔犯太歲，咁樣屬兔仔嘅人今年入邊好一係唔好呢？事實佢犯太歲，今年入邊呢係好嘅，有大吉大利，有吉星高照喎。咁奇怪，犯太歲都會咁好嘅呢？因為兔仔嘅人呢係有佛心㗎，記得，逢係兔仔嘅人呢，識自愛自己，冇立亂食嘢，冇立亂講話，冇立亂咒人，就一定係會好嘅。着衫褲要整整齊齊，出去嘅方面呢，人同人緣之中嚟講都有好多嘅人緣㗎喎。所以我同你所講，今年入邊呢，屬兔仔嘅人呢，佢有犯太歲，不過佢有吉星高照，多姿多彩喎。屬兔仔嘅人嚟講，又冇驕傲喎。咁樣佢唔係冇，佢亦都要有貴人喎。佢嘅貴人呢係屬羊嘅，同埋屬狗嘅。財運嘅方面嚟講都有財喎，佢自己喎。咁就自己冇破自己啦。頭先我都係講翻嗰句話啦，就冇成日講人哋咒人哋鬧，咁樣你嘅財運呢就會走咗去啦。感情方面嚟講，係未娶老婆未嫁嘅人呢，咁樣今年入多姿多彩喎。好多嘅桃花，咁結咗婚嘅人呢，咁樣你就去留意一切啦。嗱，唔好諗住喺出邊摘下啲野花仔咁樣呢啲呢就係冇事，你自己揾就時出嚟玩啦。健康方面，注意飲食嘅都冇乜嘢大礙嘅，有冇屬兔仔嘅人？所以屬兔仔嘅人呢，一年之中入邊嚟講，有運程嗰方面呢，都冇乜嘢大礙嘅，都係平平嗰個。雖然佢有犯太歲，不過唔係乜嘢大礙嘅問題。所以今年入邊呢，屬兔仔嘅有犯太歲嘅方面嚟講，最好呢一樣去攝下太歲啊，去補下嘅運，對你自己呢都係一件好事嚟嘅。你嘅幸運嘅色呢，藍色啦、紫色啦，同埋嘅青色喎，2同埋嘅9啦，係你嘅幸運嘅號碼。係講你哋唔明白嘅，讀一知多啲嘅嘢嘅方面嚟講，最好嚟揾 Ella One 仲講更加多啲嘅嘢俾你哋所知道啦，明白冇？因為 Ella One 一年到晚都有幫我哋問事一齊，我係講到呢度俾你哋所知。OK，拜拜。